喂，你做咩啊？去廁所咯。你知唔知呢度係女廁嚟㗎？你信唔信我報警拉你啊嗱？我基㗎。你知唔知我年中打死100幾10個扮機入女廁夾嘢嘅色狼啊？哎呀！哎呀！喂，唔好玩啊！起身啦喂！唔係啊嘛，咁快死嘅？得唔得都停埋啊！死啦！呢個真係死啦，唔關我事㗎，係你自己衝入女廁冚頭埋牆就得啦。最多打齋燒多啲嘢俾你啊！你唔好翻嚟揾我啊！唔關我事㗎。唔得，我要保持鎮靜，我要保持鎮靜，我唔可以俾人知道我殺咗人嘅。係做咩？你見唔到入邊有人咩？人咩人啊？冇啊，冇見過。喂，冇人？嘿，你有冇見到人咩？冇啊，廁紙啊！